自我實現100日挑戰第55日。有時我就見我同媽咪一齊飲奶，我大家我同媽咪我喺度一齊，好似有時我冇同媽咪一齊玩嗰個板仔。我今朝一早起身，好早起身，整咗個好強大嘅早餐俾阿仔，仲有阿仔去咗另一邊，然後我仲準時，拜拜，同阿仔返學，同阿仔一齊去接佢個朋友。呢次阿仔上到屋企接人喎，然後我哋成個返學過程，我同婆婆玩得好開心，跟住準時去接阿仔。喺接放學嘅時候呢，朋友有唔開心，見到阿仔呢，即刻求安慰喎，走去要求攬攬。然後我睇見阿仔有幾 sweet、幾 warm、幾可愛、幾有同理心，仲有好勇敢幫人哋話俾老師聽發生乜嘢事，然後仲同人計劃夜晚點樣阿仔去幫人，阿仔去教人做功課，仲有夜晚我就幫婆婆做咗啲嘢啦，仲有做咗自己嘅嘢啦，準時做好就接阿仔。跟住仲有啲人唔記得咗接。自我實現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充實。如果中意就 like、share 同留言啦。